歡迎嚟到我哋嘅歡迎嚟到我嘅頻道。今日我哋要玩翻嗰個夢與飄零之心嘅。我哋上次玩到上次直播我哋玩到一半嘅，我哋今日睇下我哋可唔可以玩到結局。如果唔得嘅話，咁我哋可能要等到下次先。但係今日盡量玩到幾多就玩幾多啦。咁我哋而家開始個遊戲。進行讀取。我記得而家我哋要翻去揾嗰個警察個望月巡警，咁我哋揾翻咗9間，所以我哋而家閃點打喺好近嘅地方，真係唔好嚇人啦！真係一堆對心臟好嘅事咧。但姐姐唔好再笑啦，快啲走啦！橋斷咗係因為啱啱個落雷。明明知咧要通過呢座橋就可以翻小料館咯。點樣會咁點算啊？咁樣嘅話，只係可以從啱啱嗰條路行翻去另外一邊睇下啦。講嘅又係，雖然唔係好太想咁做，但係都係翻去往回走啦。但係我唔想翻去喎。如果翻去見到嗰隻鬼嘅話，咁我咪死定，咪又要再跑。等陣，我睇下我個 shift 可唔可以跑到先？唔係喎，好搞笑！而家反而變咗 shift 跑唔到，反而係 space 先跑到。咦？少咗？大姐姐對唔住，聲音有啲嘈。咩？呢個聲音係咩事啊？咦？少咗做咩啊？聲音係從呢度出嚟喎，係同鬼仲有嗰啲小朋友嗰啲鬼魂唔同嘅聲。少咗，你話有聲係咩事啊？大姐姐，你冇聽到啊？咁呢個聲果然唔係同嗰隻鬼一齊嘅，所以係其他鬼嘅聲。其實就算有聲音，唔好牽扯上先係好事，但係總係覺得冇咩邪惡嘅感覺。而且呢個聲音好似喺度講我想幫上忙。如果可以幫上大姐姐嘅話，我都覺得仲唔錯。但係其實好有嗰隻鬼扮好人過，因為嗰隻鬼之前試過扮其他媽咪嘅聲，咁佢可能可以扮好人嘅聲咯。雖然我聽唔到，但係少咗都咁樣講啦。咁試下畫出嚟下啦。嚇？我哋用咩畫？用手啊？從泥裏邊畫出白色嘅小碎片。呢個係大姐姐就係嗰個。咦？咩事？少咗呢個碎片喺度講啲咩啊？大姐姐嗰個碎片想要幫媽咪，佢係咁講。咦？呢個會唔會係喺嗰座山裏面一直追上嚟嗰個細路仔嘅頭骨啊？嘅骨頭。但係嗰個碎片話自己消失，佢自己消失都冇關係喎。咦？咩？少咗，今次有咩事啊？有其他聲。咦？大姐姐，快啲走！少咗。快啲放開少咗。呢條蛇一喐都唔喐。少咗，等我而家就幫你掙脫出嚟。大姐姐，你快啲先走啦！我做唔到呢種事。
唔得，大姐姐會俾人捉㗎。我點都好。大姐姐，你唔好成日都諗住想犧牲自己啦。喂，咁少咗你一個小朋友嚟嘅啫喎。我想講犧牲自己好似我哋犧牲自己好似一個好正常嘅嘢，我哋冇可能有都少咗死啊！大姐姐你又唔俾我向你道歉，又唔俾我保護你，咁我可以消聲自己死咗都唔緊要啦。拜託你快啲走啦！少咗點解要講呢種？少咗，我知道啦。我會帶住村裏面嘅大人翻嚟呢度嘅。少咗，失去意識啦，好痛苦啊！我一個人都攞呢條蛇冇辦法，要快啲揾人過嚟先得。解唔開哦，唔得啊！少咗話咩死咗都唔緊要，我一定要做啲咩先得，因為都係我嘅錯。我一定要負起責任先啊！負起責任係需要負起嘅，但係我覺得唔可以話咩都怪喺你自己身上咯，因為確實條蛇又唔係你整到會即係會出現喺呢度，係咪？少咗你等下，我馬上就會翻嚟。係咪真係撞隻鬼啊？冇啦，我唔係好記得呢一部分。哦，揾到你啦。得咋？而家翻到少咗嘅地方，係少咗呢個危險。唔快啲去前往對面嗰條路嘅話，快啲過嚟啦！啊！死咗。走！唔好想走！光令人嘔心。好。睇嚟佢係冇辦法從嗰邊過嚟啦，要趁而家過去先得。洞嘅入口好似係人工挖出嚟嘅。呢度係同牢房嘅洞有啲好似喎，但係總覺得有啲寒意。呢度係去邊㗎？哦，光係咩光？有光係從上邊流落嚟。天花板上面有個圓形嘅洞，應該唔會係井口吧？運氣好啊，講唔定上邊仲有個人。有冇人啊？有冇人喺嗰度啊？拜託，有冇人啊？如果有人嘅話，就拜託啦！快啲救我！拜託，我嘅朋友有危險。話咁樣咪要叫好耐先，因為又唔知上面有冇人，咁咪要叫好耐。嗰個警察車。可惡！又遇到河水漲潮救援隊又被耽誤，就連嚟到呢度都花咗唔少時間。畢竟係咗9間，總覺得只要佢人喺資料館就會幫到大忙，只係連電話都打唔通，到底係發生咩事咧？我哋開唔正佢咯。係我望月衰河司職小姐，左9間有冇喺嗰度？喂，有人喺度嗎？應該唔會佢哋跑咗去新聞樓揾啊。係我望月。喂，有人喺度啊？咁點啊？我哋冇辦法啊。咁樣又行唔到過去。
可唔可以踢開個門㗎？咁我哋咪要跑去森林嗰度，我哋可以搭車應該咁樣，因為有條橋，我唔記得咗。咩事啊？前往森林嘅橋崩塌咗，咁樣一嚟唔可以入森林，都冇辦法輕易咁返嚟。返到去村裏面再次拜託村民嘅幫手啦。我哋咪要喂，我喺望月前往市料館嘅橋崩塌咗。哇！咁真係已經咁變咗孤島喎呢度。好，呢邊嘅情況係真係傷到軍翻又翻唔到去，但係就咁樣企咗喺度都唔係辦法。有小料館睇下仲有冇其他人咯。喂，有冇人喺度？感覺唔到人嘅氣息，而且係咪停電啊？所以就先會連電話都打唔通。我哋而家咪要去一個衰可唔喺度。如果留下啲咩紙條之類嘅就好啦。我喺呢度。電話嘅電源燈仲係亮住喎，但係唔係淨喺度停電咩？係咩事？但係就算呢個小館嘅電話可以用，如果冇辦法連絡上咗舊間仲有衰可佢哋嘅話，就冇意義啦。真係唔似衰可咁唔小心嚟到好趕時間。我要入嚟咯，人喺度。雖然揾每間房啲室禮都係睇下有冇留下有啲任何貼紙條先好。睇下先。帶住智慧用嘅防造刀就出咗去。就算要去到森林去揾咗嗰間會需要帶刀咩？佢唔係成日攞住把刀咩？有啲奇怪咧。衰可就好中意攞住把刀就嚟走啦，其實平時都。算啦，以佢嘅性格而言，應該係為咗慎重起見啦。但係攞住個周圍行，衰可真係實在好恐怖。1等於 A， 1同2等於 D， 咩嚟啊？唔係記得啊？應該唔會係傳呼機訊息嘅寫法。印象中，司職小姐仲有衰可應該都有帶住傳呼機。山裏邊唔知有冇信號，如果距離好近嘅話，或者可以接收到。咁就要試下咪？要試一下。好啦，試啦，點解唔試？係咪呢度？呢度。不過真係可以順利衝出咩？真係真虧呢啲年輕人仲可以將啲嘢記起嚟。啱啱聽完嗰個便條都覺得好難記。我已經算係個大叔㗎啦，總之就試試睇啦。咦？傳呼機？你們在哪？女王月。你們在哪裏，王月？應該係你們在哪裏，王月。
呢個應該係嚟自望與巡警嘅訊息。既然可以收到訊息嘅話，呢個井一定就係史料館裏邊嗰條井。事主嗌救命好啦，大聲叫啊，或者有機會得救。但係佢喺史料館裏邊，佢聽唔到你嗌喎，除非你真係好大聲嗰種。但係從井裏邊發出嘅聲，會唔會因為落雨而冇辦法聽到呢？我在找泥門，望遠巡警一直喺度傳訊息過嚟嘅。好，咁就將呢個傳呼機。喂，唔係，萬一佢唔發訊息，咁點算？太好啦，成功掉咗出去啦！果然參加過籃球社真係太好，參加過籃球社真係等於無敵，係咪？好，之後就只需要大聲求救就係啦。又打錯字啦，真係太難，而且唔知有冇好好傳出去。哇！呢個場隔音都幾差下喎。如果呢度都聽到嘅話，點解好似聽到啲咩聲嘅？嗰個會唔會係傳呼機嘅聲音啊？不過好似係從外面傳出嚟咯。去睇，雖然覺得係聲音係從外面傳出嚟，但係尤其係講正門口而更加似係後門嗰個方向。我諗緊急出口嗰邊係連接住後院係咪？我咁之後而家要去緊急出口嗰度，緊急出口喺呢度。緊急出口，唔係，走，緊急出口。上咗鎖。我哋咪要去攞鎖匙。我想講咧，衰可咧，嗰個史料館啲鎖匙已經俾我哋幾個人平分晒而家。我都懷疑嗰啲鎖匙仲有幾多條。緊急時候我就借一下。揾到。呢個係司職小姐嘅傳呼機。點解會跌喺呢種地方㗎？有人喺度啊！有冇人啊？喺度啊！拜託啦！如果有人喺度嘅話，就回答我。喂，係咩事啊？喂，你係邊個啊？點解會喺呢度啊？嗰個聲音係望住巡警係咪？係我啊！我喺井裏邊。井裏邊點解又會跑去嗰種地方嘅？從新聞嗰度通到嚟呢度㗎。比起呢件事，快請幫助我哋。我揾到少咗啦，但係佢俾奇怪嘅蛇捉住咗。你講蛇？被咬傷嘛？唔係㗎，但係一條好大嘅蛇。總之要快啲呼叫救援先得。但係從無線電個狀況嚟睇，唔知要到咩時候先可以得到救援。我到底應該點樣做啊？身為一個警察，咁我哋少咗佢嘅生命危險㗎。跟住等落去就嚟遲啦。但係喺呢度等救援對一個公務人員嚟講係一個正確嘅判斷。但係我想講呢，以而家嘅狀況，你等到救援都嚟咗嗰時，大家都凍死咗、餓死咗啊！睇個樣會。唔係，不如話絕對正確啦。即係繼續咁樣真係冇關係。知道啦，等一下。爬落去。呢個係繩啊。好，馬上到嚟。咦？
望住全景應該冇事啊。呢句話應該係由我嚟講。對唔住，雖然做咗9間入係，但係你仲有雙可，居然都唔喺度，因為係你哋，我仲以為係拎係去揾佢哋啦。對唔住，我仲係單方面受你哋嘅幫助，真係我呢個人，比你相比你，真係太冇用。望住全景，我都冇資格對你説㗎。今次嘅行動我仲要寫去個書呢，等熟得要快啲出去先得。全部人都喺森林裏邊，係咪？係，但係我唔知道衰過去邊，而且我係擅自咁闖入森林嘅，所以左嗰班喺度邊度被蛇捉到又到底係咩事啊？詳細情形之後先再講，總之先跟我過嚟。唔快啲過去嘅話，小組會有生命危險嘅。係咯，你會唔會再見到嗰隻鬼？應該唔會啦，係咪？呢度到底係咩地方？我都唔知，但係呢度通往通道史料館真係太好啦！太好啦！嗰隻鬼走咗。你話鬼？呢座森林到底係發生咗咩事？我覺得佢都唔係好信，可能以為我哋精神錯亂咗係咪？唔係呢度呢邊，係呢度。呢個係咩啊？仲有嗰間振作啲。點解撥唔開咧？點樣睇呢個都係單純嘅？唔係蛇咩？話真係精神錯亂喎我哋。啱明明係蛇，而家就變咗唔係蛇咯，就好似石頭一樣。少咗，左嗰間我哋嚟救你啦，振咗一啲。弟弟仲有冇全景？已經冇事啦，我哋嚟救你啦，所以撐一下。多謝你。少咗，我哋會救你出嚟㗎。唔得，撥唔開，點解？咁樣落去，佢做咩？佢係咪要？我知佢做咩。望住全景，你稍微退後一啲。望住全景。明明俾槍打到，但係點解啲導傷痕都冇造成嘅？但點會？佢聽到槍聲啦，衰我！見到佢好有安全感。衰我！咩啊？衰我佢都嚟咗。佢嬲啦。衰我！我知道而家好嬲，但係喺而家諗住想救咗嗰間，你而家可唔可以幫下手？聽到切斷嗰一瞬間，好似聽到啲咩嘅悲鳴聲。少咗，你係用嗰個切斷，衰我！你之前明明講過呢把係仿造刀。算啦，呢個話題之後先再傾。多謝你衰我，幫咗大忙。總而言之，快啲帶你走個金翻去。雖然佢失去咗意志，但係呼吸平穩，係真係令人擔心到咁樣。
好啦，咁我狂啊，住我嗰間，咁你哋都一齊分享。呢一下子總算方便行動啦。話咩事？咦？約定，仲未實現。俾我，將你嘅生命俾我。斯力小姐做咩啊？嗰個你哋先走啦。有聲音喺度。唔好。呢度喺邊度啊？哇！呢度喺度邊做乜嘢呢度？呢邊我以為嗰邊係嗰個婆婆，唔係，係一個醫生。OK。呢度係邊度啊？大家喺邊啊？點解我？咦？咩都諗唔起。唔知到處走睇。喺屋企活動中，但係扭到嚴重，而且冇零件一喐都唔喐。連呢個係咪鐘都唔係搞得明白。你有見過？阿座河村裏邊有我尊敬嘅釣魚師傅喺度。嗰個人仲係小學生嗰時就釣到阿座河湖嘅湖中之王，而且居然仲冇寫暑假功課。點講呢？有一種搖滾嘅釣魚精神啊！佢好似都當過法師大人，簡直就係神啊！釣魚嘅神。咦？總覺得你身上面有住我同我師傅一樣嘅氣氛。難道你係師傅個女？果然你繼承咗嗰個偉大嘅精神。咁你就係嗰個小姐。希望你務必都成為一名傳説中嘅釣魚名人。釣魚佬最鍾意釣魚。好啊。呢個醫生 ，Hello，咁樣啊？你係景一郎嘅孫女，又橫皮又成日弄出嗰啲小傷口嘅充滿活力嘅小女孩，連感冒都唔會患上，精力十足，同嗰個細路仔完全相反。我哋小朋友嘅事咪？呢度係。雖然有啲唔一樣，但係好似試了過，好懷念。總覺得出邊好似有啲聲傳嚟。哇！我哋之前間屋咁大，真係有錢人嚟喎。仲有屎尿管好似有咁大咩？我印象中好似冇咁大喎，屎尿管。好啦。喺啲門口出邊傳咗喊聲，做咩？喂，你喺度做咩啊？喂，你做咩啊？喂，我都叫你啊！咦？嗰個，你點解喺度喊嘅？你一個人喺度？嗰個唔可以一個人留喺度啊！落雨嗰時出門口好危險㗎，我阿爸咁講嘅。喂，點解叫人哋喂？如果你蕩失路嘅話，就嚟屋企啦。你應該唔會係驚啊？
放心啦，我唔係鬼又唔係妖怪。唔緊緊要㗎，唔會俾鬧㗎。如果俾鬧嘅話，我陪你一齊俾人鬧嘅，所以冇關係。一個好冇用嘅安慰説話。同你約好咯，約定啲咩？而家嘅屋企總覺得同小本有啲似，就連院裏面遇到嗰個細路仔都好似喺度見過，但係諗唔起。喺之後，你個媽媽就帶咗嗰個細路仔去咗診所，明明仲喺度發燒，但係又好似喺雨嗰度迷咗路。嗰個媽媽係嗰時啱啱過世唔耐，檢查嗰時都一直都唔安，一直都喺度發抖，所以一直捉住隻手。然後你就講應該溫柔啲，因為醫生你佢樣長得好可怕，一邊咁講一邊用好鋭利嘅眼神望住我，好歡迎你阿媽都忍成人好辛苦。神蹟你係住喺嗰個宅嗰個地方個女仔，呢度就係屬於你嘅嘢咯。我寧願我哋擺喺嗰度啊嘛。稍微修理咗時鐘嘅扭曲，但係仍然係扭曲嘅狀態。係啊，你係司職小姐，你總係覺得望住好忙喎，到處奔波嚟奔波去。雖然由我嚟講都有啲怪怪地，稍微停下腳步回顧之前嘅從前都係一個唔錯。你喺度講住父母嘅事情嗰時，總有俾人好焦慮嘅感覺。但我認為過去嘅事情都係為咗可以一步步坦然咁面對自己以前存在咯。左嗰間我哋心情唔係太好，佢而家要封閉自己。不過我認為左嗰間已經對你敞開心房，但係你又點樣呢？過去 OK， 咁而家我哋去邊？去呢度？哦，小紅，媽咪唔見咗，但係你媽咪都唔見咗啊，爸 B 都唔見咗啊，咁樣啊，但係一定好孤獨，好寂寞。但係都唔可以一直喊，喊嘅話或者覺得難過嘅話，小寶嘅爸 B 就會露出好困惑嘅表情。如果講咗好多對唔住，就露出好痛苦嘅表情。所以一直道歉都係唔得個。爸 B 話佢係希望小寶可以笑嘻嘻，所以先會生氣。但係你阿爸又成日都任得你就係跑，就有啲矛盾。阿婆，我本來係想要去醫生嗰邊，呢度係邊度啊？屋企嘅人仲有孫都可靠，真係令人好傷腦筋。哎呀，好可愛嘅小姑娘，你點解會喺呢種地方嘅？你爸爸媽媽喺邊啊？我覺得小姑娘你好好俾你對先得，我陪你去醫生嗰邊啦。咩啊？呢個就唔係小綠咩？真係好多謝你成日都同我答話，可以同溫柔嘅小綠相處一齊，總係覺得好開心。我哋一齊去醫生嗰度。嚟啦！咩啊？果然有嚟啊！老太婆仲係一樣咁迷迷糊糊，但係佢其實係想要揾人傾偈先走嚟走去，唔係咩？小綠，多謝你啊！小綠，對唔住啊！小綠，你總係願意照顧我。
言語我就冇辦法為你做啲咩。嗰個細路仔嘅回憶，被嗰個細路仔愛住嘅回憶，哇！咁肉麻，失去呢個全部一定好痛苦。好啦，快啲趕書，趕上首班車啦！要喺唔會遇到任何人嘅時間出發先得。又係，好啦，師姐我哋走啦。哦，呢個係咪我哋離開村嗰時嘅回憶啊？呢個應該係爸爸媽媽。小樂，梅本婆婆。啊，小樂，點解會變成咁㗎？小樂點解？喂，六，親愛的冇事啊。梅本婆婆，我只係想要重一趟。唔好講呢種大話啦，小樂。我話以前都係俾嗰個新聞引誘過，所以我明。啊，好難受係咪小樂？但係點解？啊，係咁樣啊，原來係咁樣一回事。好難受啊！呢個喺村裏邊無論咩都要保密嘅事，太可憐啦！小樂為咗嗰個細路仔，冇關係嘅。小樂幼細嘅孩子本來就係會渴求住父母，無論幾多次都好，都會愛住佢哋。如果係血脈相連嘅孩子嘅話，就更加會如此。唔好喊喎，小樂。對小樂嚟講，最幸福嘅事就係嗰個細路仔嘅笑。呢個細路仔一定會變成原本嗰個又健康又溫柔嘅小朋友。你睇，長得好似小樂，好似又同佢爸爸一樣健康。畢竟係你嘅小孩啊，要好好照顧佢咯。嗰個橋係從小館落嚟嗰個道路嗰個地方。係啊，嗰日早上我同爸爸媽媽一齊走過嗰條橋，然後遇到老婆婆。但係點解媽咪會喊呢？哎呀，仔細睇你喎，呢個唔係你小樂嘅細路仔咩？咁樣啊，咁樣啊，咁樣呢個係小姑娘你嘅嘢喎。哦，即係佢啱其實係當咗係佢阿媽，即係當咗我哋係師姐個阿媽，所以佢就話咩俾個小朋友愛住。哦，即係話俾個師姐愛住。哦，咁嘅意思，收咗零件。只要俾收穫，突然都唔似時鐘。等陣，而家行去邊度咧？行去呢度，我呢度通喎。講到底，我都係一個唔中用嘅人。從之前開始就只係會跟啲實力強嘅人周圍走，又蠢打交又樣，咩都唔識做。會離開呢個村係因為覺得可以改變咁樣嘅我。報紙你喺邊度嘅報紙？我話你知道報紙，拜託俾我見報紙啦。雖然我冇能做得改變，但係知有報紙我係真係好珍惜佢。好，但係追成日都有放個小朋友出嚟，咁即係你係想點咧？我唔可以帶你走咩？真係，我知道啦。好啦，你揾你阿爸先。報紙啊，太好啦！報紙
雖然我覺得應該睇唔出嚟，但我非常愛惜報紙，都係好擔心佢。畢竟佢係我最重要嘅女。哦，最近思識成日同嗰個細路仔玩啦。今日好似約好咗一齊出去玩。咁樣冇關係咩？又係思識呢個小朋友生咗有啲調皮。唔係啊，唔係講呢個啊。我哋屋企唔係唔太成日都讓學齡前嘅兒童到出邊玩走咩？既然而且嗰個細路仔家族仲係冇關係嘅，嗰個細路仔比思識仲要乖，唔會做出擅自跑入森林之類嘅事。而且思識對佢嚟講仲係比較危險啦。好咯，我哋錯咯，即係我哋覺得我哋曳到變成危機係咪？之前好似仲將嗰個細路仔整開咗，喺佢出去玩之前要好好咁同佢講一番先啊。咦，喺度嬲啊！思識你喺嗰度偷聽啊！討厭啊！唔想俾人鬧啊！咁思識今日要陪爸爸玩啦。呢個同嗰個係兩回事啦。咁我唔會將佢整喊咯，可唔可以去玩啊？好啦，但係我都係仲有啲擔心。你同你爸爸好似稍微有啲亂嚟，我覺得已經唔係亂嚟，係已經有啲過分。佢阿爸之前從個樹從2樓跳落嚟都係有啲如果你出咗咩事嘅話，爸爸媽媽都會喊喎。但係如果我唔同邊個一齊玩，我講唔定都會喊。哎呀，咁樣仲衰喎！唉，真係攞你冇辦法。思識如果出去玩，絕對唔可以跑去森林喎。特別係同嗰個細路仔一齊玩嗰時。仲嗰個唔好太勉強，畢竟你係好男仔氣啊嘛，即係好似男仔。嗰個細路仔好溫和，唔可以做太亂嘅事，令到佢喊。好，唔會入去森林，都唔會將佢整喊。佢好似已經嚟咗，好啦，而家喺度同佢玩啦。耶！我哋玩啦。我哋而家今日玩啲咩啊？嚟玩對戰遊戲啦。俾你1點，你可以用3次防護魔罩咯。果然都係仲係去摘花。佢中意摘花，但係之後要跟我玩對戰遊戲咯。好，小思。好可愛。同年輕嘅爸爸媽媽講嘢，同認識嘅男仔一齊玩。我明明唔記得呢種事。只要報紙平安冇事嘅話，我就滿足啦。我唔係好似你咁有勇敢，仲要係一個唔可靠嘅人。雖然我係一個只係會嘴上面講嘅冇用父親，但我確實咁講係真，咁諗係真嘅。之前我根本唔會有呢種想法。報紙喺養育上面係令人好頭暈嘅細路仔，但係我想要好好咁將報紙養大成人，俾佢結婚獲得幸福。雖然各方面都做唔好，但係只有呢一件事我一定會做到。多謝你揾到報紙。係啦，呢個係你嘅嘢。我有零件。我哋要仲爭嗰個時針係咪？4個時雖然都係話以後要成為以後偉大嘅人，
但係最後連工作都無法維持，仲俾老婆跑咗，就只係成為咗一個冇用嘅大人。但係我又好想將報紙養大成人，雖然有時奶奶又迷迷糊糊咁唔知跑咗去邊度亂行啦。等我老咗之後都變成師奶奶咁樣。我同奶奶都喺呢個村出生又長大嘅，不過至少唔好變成十字路口嗰個大叔嘅樣。十字路口大叔，即係我哋邊度？即係對面，即係呢度。哦，呢個。我守護呢個村，連自己嘅事情都唔清楚嘅人，我係冇俾佢通過呢度嘅。好咯，咁我哋揾你幫手。咁點算？揾巡警幫手。咦？擋喺路上面嘅人，稍微等我一下，我去同佢講。OK， 你傾住先，我同阿再翻講。喂，討厭啦！點樣過嚟呢度啊？我完全真係太唔可靠啦！先講我係仲唔會做啲咩㗎？但係無論點樣都好控下嘅，再同我講。因為唔到嗰個情況，但係你都唔會向我求助啊！即係我要向佢求助佢先會理我好咯。咦？十字路口嘅大叔，嗰個大叔佢實在好聽村裏邊嘅人講嘢，真係。我係消防隊嘅人，都係算係個公務員。咁就只有佢一趟。係起碼我係青年團嘅年輕王牌。大叔冇事啦，你就俾佢過啦。但係我點可以俾出邊嘅人過通過？好啦，而且呢個女仔啊，係村裏邊人咯。不過係以前係咯。咩？係咁樣？呢種事你早啲講啊嘛！就算以前係村裏邊嘅人，都係算村裏邊嘅人。以村裏邊嘅人口問題嚟講，我係超級歡迎。你就唔可以稍微將我當村裏面嘅人睇下咩？出邊嘅男人只係會將村裏邊嘅姑娘娶翻屋企，唔得，我唔準。你啊，真係有咁中意個村咩？有啲太過控制欲強啦。即係女仔去邊度結婚去邊度唔關你事嘅，其實。但係咧，我對我做嘅事都係非常不錯。我以前覺得你仲有嗰個人有啲難對付，我唔擅長思考啦。嗰個果然，以前媽媽都講過，而且嗰個人之前一直盯住新聞嗰個方向。唉，佢都係有一啲，因為就跟嗰個人。唉，都話咗唔可以講佢師姐嘅壞話咯。係佢喎。做咩啊？一個人喺出邊行真係好稀奇。今日居然冇同嗰個細路仔一齊。我今日要去嗰度屋企接佢咯。嗰個人竟然需要個女仔要接佢，即係一個中意喊嘅膽小鬼啊！你唔可以講呢種話。旁邊嗰兩個人之前唔係因為賽跑輸咗，我就喺度喊咩？師母喊，唔係你有喊啊？擦你嘅台，大哥做乜事？
啊，你已經走到呢度啦。哎呀，原本我仲想去接你㗎，對唔住，唔冇關係啦。喂，咁就算上嗰個人一齊嚟賽跑決勝負啦。呢個人一定跑唔快嘅，嚟賽跑啦，嚟賽跑啦！做咩啦？驚跑到最後唔明啊？盲烏龜，嘈死啦！之前輸嘅係你先啱嘛？咩啊？之前啲嘢就唔好講啦。哇！佢跑得好快啊！咩啊？嗰個人真跑得太快啦！果然你先係盲烏龜啦。問佢真係一定一跑就嚇到我。唉，嗰啲人一直對你呢種態度啊！下次俾佢一拳啊！思積細個嗰時真係夠，真係個神奇嘅細路仔。唔得啦！因為今日我係特登去跑去嚟接你㗎，就話想要令你安心啲。你啊，好言啊！到屋企嗰時先會露出終於安心落嚟嘅表情。我覺得你一定係稍微有點驚，你先會咁樣。細路仔會聽到從嗰個森林呢個森林傳出嚟奇怪聲音，係咪？雖然我係冇聽過，但係你應該聽得到，係咪？所以我就諗緊你一個人應該會覺得好驚，所以先多謝你，唔好客氣啊，小詩。你出門嗰時候同屋企人講啊，係偷佢出嚟㗎。自責啊！你呢個細路真係，你都係啊！要幫我保密啊！咁就用賽跑決定啦。如果我贏嘅話，你就要保密；係如果你輸咗唔算。預備開跑。佢係冇諗住幫我保密係咪？哇！你跑得太快啦！係啦，我之前確實係又喺亞佐羅村到處跑嚟跑去。自從上小學之後，發現原來自己可以跑咁快。我話喺村裏邊嘅比賽賽跑裏面幾乎都冇輸過啦。我點解會唔記得呢？而且比我跑得仲快嘅佢，到底係喺世上邊有住無法了解嘅事，仲有無法改變嘅事，就咁樣保持落去，難道唔得咩？我話覺得咁樣落都唔係問題啊，因為我目前為止，仲有今後為止，都係仲係會係我。就算變成中年人、老年人，我都一定係村裏邊嘅王牌，繼續解決村裏邊發生嘅大小事。好啦，呢個係你嘅嘢係咪？好啦，我哋而家。鐘搞掂啦，唔識喐，咁我而家要揾邊個？你係邊個啊？唔好擅自入嚟啦！唔識我哋嘅人，我哋係唔會俾佢入嚟㗎。哦，呢個係森林裏邊，即係我而家要揾，我而家要揾咗9間救命。咁我而家點算啊？唔識嘅人，咁我咪要揾晒你哋一大堆人一齊過去。揾你？OK， 等陣，電腦冇電，等我充一充佢。OK，
咁我哋而家點咧？唔係啊，呢邊通唔過啊。咁啊，我要揾翻呢位仁兄。唔係。呢個係咩嚟嘅？哦，冇嘢，我以為係咩？我睇錯咗。乜事 ？Crazy 大佬。咁點算咧？暈咗呢個。諗下先。俾我諗下先。咁點算嚟㗎？我而家好困惑，救下我，做一救下。點解咁樣㗎？咁我點算啊？而家我唔知點去喎。咁點啊？而家就係等陣先。我以為佢擋住我。喂，仲有嗰間同學喺邊度？要同嗰個細路仔講事實先得。今次唔可以見死唔救，係就好似嗰個細路仔一樣。咦？左九間可唔可以帶過去？仲未想帶去左九間嗰邊呢？好咯，帶去左九間嗰邊咯，但係佢應該會唔中意。大姐姐，點解你仲喺度試圖解決我嘅問題？大姐真係固執咧，而且係固執鬼同嗰個管理員半斤八兩啊嘛。我同望月前景都冇你咁固執，大家都好堅強，特別係比起嗰邊嗰個教嘅新中隊，知道嘅話就快啲帶佢返去啦。好咯。
咁呢度呢個唔係變成大人嘅睿智咩？原來呢個係變成大人嘅我啊！做咩啊？點樣將我帶過嚟㗎？詩識呢個人係詩識，咦真㗎假㗎？係詩識啊？咁嗰個人呢？嗰個中意喊嘅膽小鬼冇媽咪嘅，夠啦！好慢啊！明明今日都約好一齊玩嘅，膽小鬼唔係叫你快啲走咩？唔好淨係講識喊啦，快啲講嘢啦！應該唔會。嗰啲人又將佢帶到去森林嘅入口玩嘢霸凌嚟㗎。你呢個人明明就好似鬼一樣，居然唔夠膽去森林啊！膽小鬼，愛哭鬼，冇媽咪嘅細路仔，講唔定你媽咪就喺森林裏邊咯。係咯，你知道嗰隻鬼其實都係一個媽媽咯，因為太想做媽媽，所以一直都喺度揾好多細路仔。你睇下佢話唔定佢願意做你阿媽咧。又喺度喊咩啊？原來係你啊！嗰種失人就唔好理佢啦，快啲嚟入玩啦！可愛。喂，等一陣，應該話你擅自可以翻去㗎？點解？你呢個人成日都有阻住你太自以為是啦，係咪啊？仲加從呢啲過線陰沉嘅人一齊玩，你個腦有問題啦！又唔識講嘢，又係一個唔識，又一個冇阿媽嘅細路仔。呢種人啊，只係喺度啊，都令人唔舒服啦。哇！點可以講咁過分嘅話？俾你啊，佢啊先係最乖嘅細路仔。我居然夠膽打我！呢個暴力嘅老師，你呢種人啊，先係中意欺負人嘅老鼠啦。話打交嚟嘅。好痛，好難唔理你哋啦！真係受唔住。哇！師就勇敢啊，流鼻血啦！冇事啊，對唔住啊。點解你成日要喊呢？真係愛哭鬼啊，就好似佢哋一樣講嘅一樣。嗰個我。對唔住，師識你都受傷啦，都係翻屋企先啦。先唔要啊，因為你喺度喊啊嘛，咁我俾我唔會俾人誤會係我整喊你喎。因為你呢個中意喊鬼，嘈交，只係個性啱陣，仲係話令人唔舒服咩嘅。我完全唔覺得係有呢種事喎。佢係一個好溫柔嘅人，雖然生活有啲奇怪，呢點都好有趣，我都好中意。不過有啲咩壞人喺度，我都會保護你。所以唔好再喊啦。好可愛啊！咦，點解又喊嘅？我覺得我應該好了解嗰個男仔嘅事。佢係一個好中意喊嘅，但係又唔中意講嘢嘅，但係人又好奇怪，又有啲古怪，有啲溫柔又有啲古怪，講緊啲咩？而且仲睇到嗰隻鬼。果然呢個記憶就係河村嘅記憶。你可以喺有人受害嗰時，將一切都當係自己嘅錯，就算唔係自己親手動手。我喺嗰個時候就咁樣覺得呢一支都係我嘅錯。實際上，任何事情喺大多情況下，原因都唔止一個。
當然啦，呢種事我都係知道嘅。但係要我將錯推俾人哋啊，就咁悠閒咁活落去，呢個我冇辦法接受。而且只有自己繼續背負我罪惡感嘅呢件事，我覺得好恐怖。最後呢種恐懼日漸增加，我先決定降級逃離呢個村莊。你一定都好似我咁樣落得同一個下場。咩意思啊？因為你將所有發生嘅事都當做自己嘅錯。我想講咧，呢個人講嘢咧，有時真係好毒舌，但係有時我理解佢真係為咗我哋好而講，但係真係有時有啲受唔住佢講嘢嘅方式。你最好可以察覺到呢個事實，因為你咁樣做，你周遭重要嘅人先都會受傷。呢個係你嘅嘢。點樣啊，大姐？真係，總係覺得應該係輕薄從你嚟講。做咩，大姐？其實咧，你喺度煩惱係咪？我講啊，大姐真係有教啊，只顧住其他人都唔好愛惜自己，就咁只係都係自己一個人努力。我覺得大姐將好多嘢都諗成係自己嘅錯。誒？你哋喺度驚啲乜嘢？事實，你點解又將地下室嘅鎖匙先至攞出嚟啊？對唔住，但係點解唔可以入去地下室咧？因為你仲有個小朋友啊，喺嗰邊冇俾鬼發現嘅小朋友絕對唔可以入去。嗯？鬼？點解會有呢一種地下室咧？呢個係因為我哋師姐，我哋家族就係俾大家稱為嘅法師大人嘅家族啊，為咗唔俾世界森林裏邊嘅任何嘢跑入村裏邊，細細女都喺呢度睇守噶。哦，咁將佢打到嘅話，唔係就冇事啦。爸爸跟爺爺都可以打到鬼啊！打到鬼？我啱啱喺度同佢講點解唔可以入地下室啦。師姐，呢件事好困難啊！爸爸仲有爺爺仲有其他人，大家都係普通人嚟嘅咋。喂，爸爸你都知啦，我從都唔中意呢個新聞呢件事。唉，呢個人真係鬼係真係存在噶。呢件事我係知道啦，師姐。如果喺嗰日你碰上嗰隻鬼，仲有俾人睇上嘅話，嗰隻鬼就會無時無刻不斷喺度呼喚你、追逐你噶。即使將個細路仔將佢唔記得咗，佢都會將你諗起，然後將佢捉走。然後如果變成咁樣，我哋會全力保護你。但係不論係爸爸或者爺爺，都會冇辦法打到嗰隻鬼。所以喺你仲係細，絕對唔可以入去地下室，仲有唔可以入去森林。我知道啦。好，真係好孩子。好啦，師姐，你今日都要同嗰個細仔玩係咪？佢都差唔多要過嚟啦。即係從今日開始，好似暫時都係雨人，就乖乖咁匿喺屋企度玩啦。所以就講咗唔可以入森林啦。唔可以哦。嗰個小姐有一日都會成為法師大人。因為我係女仔，所以應該唔會噶。哇，性別歧視呢啲！我係女仔，我點解唔可以做法師大人啫？咁有型係咪？俾嗰個等到大長大之後，想做一啲更加有趣嘅工作。咁又係，做法師大人應該係有啲無聊嘅。
我嘅話，我我想成想成為能為能夠夠製造製造夜夜光石光石嘅人。哇，好叻啊！係製造頸頸鏈之類嘅鏈之類嘅。。嗯，畢竟你好中意好靚嘅嘢啊嘛。仲有啊，夜光石仲可以做成護身符，真係好靚。嗯。有人打過嚟揾你，有啲緊急，快啲翻去啦！我好快先送佢翻去啊！快啲翻去啦！爸爸做咩啊？知你乖乖喺屋企等住。知識嗰個啊？佢爸爸嗰日屋企翻屋企工作翻屋企嗰時都好 sad 啦。雖然村裏邊人馬上講去救佢，但係將泥沙挖開實在太花時間。佢就咁樣，死咗。係啊。不管係嗰個屋企定係嗰個男仔嘅屋企，男仔嘅事或者係嗰日嘅事，我都知道。呢啲全部都真係我嘅回記。我喺亞眾河村嗰個屋企出生長大嘅，但係點解會唔記得？諗唔起好重要嘅嘢。弟弟咧經常將所有啲事情攬喺自己嘅身上邊，甚至到有啲危險嘅地步。其實你係知道㗎，弟弟姐你係記得㗎，記得上住要保護邊個嘅嗰一日。弟弟咧就差一啲啦，係啦，弟弟姐最後我想先同你講，我咧比起弟弟對我講對唔住，對我講多謝嘅時候，一定會露出更開心嘅表情。小男孩靜咗哭。難道你係點解一直喺度喊呢？咁你要留喺嗰度揾嗰個細路仔係咪？我要帶住左狗街嚟我呢度，畢竟唔可以繼續喺森林裏邊亂行落去。一旦確保咗左狗街嘅安全，我都馬上翻嚟救人，幫手救人嘅。如果我將一陣都揾唔到嘅話，就算只有你都好，一定要翻嚟。你要揾嗰個邊個？我而家控制。雖然我話有咗武器之後好有安全感。等陣幫我睇下先。我而家都幾夜下，其實我呢邊11點幾夜嘛。咁今日就直播到呢度。好，直播到呢度啦。咁我呢一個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啦。呢個應該我有個預感，呢個應該就下一次直播或者應該係結局啦，因為而家都到到成個劇情嘅高潮，所以應該就好快就會結局噶啦。咁我下次應該會玩埋晒結局嗰啲嘢，然後之後就係咯。所以我哋下次再見啦。好啦，拜拜。